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罐头汤羹，之前都做过不同类型的了，今次又做一个，就是这个瑶柱竹笙粟米羹。材料就有两汤匙的啲碎瑶柱啦，浸软咗之后咧，咁啊揾手搣碎佢，咁啊跟住咧呢度竹笙咧就有半两应该大概系唔够30g 嘅，咁啊系所谓嘅野生就系因为佢你买翻嚟时咧，佢系咁一只只嘅，就唔系成扎咁样即系成饼咁封住嘅，咁啊罐头汤罐啦，咁啊呢啲竹笙买翻嚟之后咧，咁啊浸洗啦，浸完之后咧，咁啊我之前都讲过噶啦，咁啊呢啲網狀呢啲咧係食得嘅，其實成隻食得嘅。咁啊，主要咧就係你覺得你唔難睇咧，咁你連呢頂帽都食得嘅。咁啊，因為今次做湯羹咁嘅關係咧，咁我就會淨係將呢啲頭尾難睇嘅地方切咗之後咧，就成個切碎佢。咁切碎之後就拎嚟煲。咁啊，首先咧就會先煲嗰啲瑤柱先嘅。我依家先開始嚟煲嗰啲瑤柱先。因為瑤柱浸完之後咧，咁我都係會中意煲佢10多分鐘。咁啊，一個煲裏面咧，我就擺咗1升嘅清水，然後跟住將呢啲浸咗嘅瑤柱咧，同埋啲浸瑤柱嘅水咧，一齊倒落去。咁啊，呢個浸瑤柱嘅水咧，大概有300ml到啦。咁你要加1.3升嘅水，即係連埋瑤柱嘅水。咁啊，跟住咧就拎去煲。咁啊，大滾咗之後咧，就轉翻一個細火，咁啊煲佢15分鐘。咁15分鐘之後咧，先落埋啲竹笙落，因為竹笙本身係好快熟嘅，咁你攞落去食得噶啦。咁所以俾竹笙你落咗落去之後咧，跟住就落埋嗰啲，即係滾咗5分鐘啦，穩陣啲啦。咁啊，嗰個大家心理關口。咁啊，跟住咧就落埋個罐頭湯咧，咁啊再加翻一個芡。咁因為呢個加成1.幾升水咧，咁一間要用兩湯匙到嘅生粉，因為啲花薯粉用曬。用兩湯匙嘅生粉，咁啊開翻一個芡，令到佢嗰個結度咧結翻啲。咁一陣滾咗之後，咁我轉細火再滾去15分鐘，再同大家繼續。我啲瑤柱咧就已經煲咗有15分鐘啦。咁頭先我講嘅細火係800火啊，咁依家咧就加埋啲竹笙碎入去。咁啲竹笙咧，咁我話已經切到碎曬啦。咁啊，一陣睇滾咗之後，計就係5分鐘。5分鐘之後咧，就落埋嗰罐湯嚟咧，加翻啲少少嘅漿粉水咧，就搞掂噶啦。一陣繼續。我依家啲竹笙咧又已經滾咗5分鐘，咁咧就加埋個湯來。咁加落去之後咧，就等佢煮一滾佢。咁煮一滾之後咧，你就開始試味。試完味之後，就落埋嗰個芡醬。咁最後咧，頭先啊，徐老哥講漏咗做一隻蛋。咁啊，加翻少少蛋花上去咧，個賣相靚啲啦。咁依家可以將個火轉大少少，睇快啲滾。咁我轉到1200度。咁樣滾咗之後，再同大家繼續。我依個湯滾咗啦，開始嚟試味啦。咁試完味之後咧，加少少鹽落去，咁我加入1/3茶匙啦。再試一次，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呢個鹽嘅份量啊，隨大家自己嘅
即係因應自己嘅口味啦。咁啊，依家我轉咗落去做一個800度嘅火度啦。咁你開始慢慢加入啲蒜漿。咁呢個就係兩湯匙嘅生粉啦。咁樣加入咗大概係半碗嘅水啦。咁啊，調翻結佢。咁個熱度係一個主觀性嘅決定啦。咁你大家中意熱啲嘅又得，中意稀啲又得。咁啊，一陣滾翻之後咧，咁啊睇下個起結情形啦。咁啊，呢個時間可以將個火轉大少少。咁一轉到千二，咁佢滾翻之後，咁誒睇翻嗰個熱度啦。咁就 OK 啦。咁啊，即係再低翻少少先。咁啊，開始就將個蛋漿咧加埋佢。將蛋漿加落之後咧，咁喺心裏面倒數十秒到啦，然後跟住一隻絲攪佢，咁你見到啲蛋咧就浮出嚟嗰時咧就會幾靚嘅。OK， 搞掂。咁我不再同大家繼續講。呢一個由平凡嘅罐頭湯變成一個好鮮味嘅瑤柱竹笙粟米羹，就完成咗呢個分享啦。希望大家喜歡，喜歡的朋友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， subscribe 了的記得按個鐘仔，揀全部，最後給個 like 當作支持一下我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